大家好，又係我啦！我今日會開封一包呢個餅卡，係我話少講，開封。膠紙，膠紙呢啲就最拿手噶啦，係啊，係開封啦。未開過嘅，冇芥啦，冇奶啦，冇茶芝士啦，乜都冇啦。唉，唔中啊！呢隻咩嚟㗎？算啦。梗係我負責先，10乾嘅，但應該睇到。可惜呢條邊呢，係見唔到，不過睇唔到，算啦。講埋個效果啦。Level 1有 Level 2有 Level 3，Level 1要擺1粒 core，Level 3，Level 2要擺3粒 core，Level 3要擺5粒 core。係，之後講埋呢個效果啦。照示效果 ，BP 3000或以下對手一體破壞，自己如果破壞咗對手，自己就差一張，有用嘅。係啦，唔好意思，入卡組入去邊真係好咧。要一張呢個啦，唔好，第二個草用嘅。唔要呢張呢個啦，太高 cost 啦。好啦，喂，入卡就係啦，係咁先。希望大家會 like 個同 subscribe 我啦，係啦，拜拜。